係圈圈，起身啦，起身啦，拍片啦。Oh sorry。大家好，我係懶洋洋。今日我同懶洋洋會一齊畫畫，耶！我哋會一齊畫一個好得意嘅兔仔表情包。表情包？係啊，冇錯，就係表情包。我哋而家開始畫啦。首先我哋會畫個 S。OK， 我畫下先。S， 搞掂啦。OK， 然後我哋畫個一字喺 S 下邊，好似咁樣。OK， 一字一，搞掂啦。跟住我哋畫個頭啦，然後咧就係個身，見唔見到好似咁樣？我都搞掂啦。然後我哋畫另一個人嘅頭同身，好似咁樣。OK， 搞掂啦。然後再加上眼睛，然後嘴巴。OK， 最後加上啲心心啦。然後咧就有顏色啦，用呢支筆嘅顏色，畫啲心心啦，紅色嘅心心，又再加個面珠燈。搞掂，到你啦！交俾你，撐最後一筆，又埋佢，搞掂啦 ！OK， 幫你冚過先。大家睇下，係咪好得意咧？大家覺得邊個靚啲？揀我嘅就俾個1字我啦。如果揀佢嘅就俾個2字佢。大家喺評論區度揀啦。今日我哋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